應該都係1個月啦。1至5都唔會翻屋企食飯咯。差唔多2個禮拜冇翻屋企食過飯，即係連阿爸阿媽都見唔到嗰隻咯。翻到屋企食飯好開心嘅，阿媽嗰隻味嚟嘅，喺出面街係真係食唔到嘅。有時間同屋企人溝通嘅一餐飯咯，充滿愛。夜晚通常約咗 friend 食飯，我晚晚都 OT， 因為我自己搬咗出嚟住，拍拖嗰啲。Hi， 我係 Joyce 鄭欣宜啊，咁今日咧好開心可以參加呢一個行動啦，因為其實我由細到大咧都係同婆婆同埋媽咪一齊住啦，而家自己一個人生活咧就會特別掛住家鄉餸，尤其是婆婆同埋媽咪煮嘅上海餸。媽咪煮嘢咧係真係好好食嘅，佢有一個係煎蝦碌，媽咪嘅整法咧，佢係會將嗰啲蝦頭嗰啲尖嘅位咧，佢全部剪走晒，咁咧嗰隻蝦咧就變得好肥嘟嘟、圓碌碌，咁一個頭好掘咁樣啦。今日好想鼓勵多啲人咧，會返屋企食家鄉飯。1個月冇返屋企食飯咯，因為工作忙咯。對於食阿媽整嘅鹹魚蒸肉餅，我有3個月冇食啦。鹹魚蒸肉餅啊，佢中意都整，要買靚嘅鹹魚嘛。如果佢哋話翻嚟食飯，咁個心情真係好興奮，就會諗下佢想食啲乜嘢咧，又想話整啲新嘅菜式佢食下咧，俾佢試下咧，咁樣咯，即係就會可以咧不自覺地煮好多嘢出嚟。點解你買馬蹄嘅 Winnie 媽？頭先嗰啲鹹魚唔靚啊，咁所以咧我哋就要改過個第二個餸，馬蹄蒸豬肉。阿媽一直都喜歡煮嘢食，咁我都真係好欣賞佢嘅。出面街又唔同屋企煮嗰份嗰個樣子同埋嗰個味道，溫馨啲、溫暖啲。出面街嘅飯係冷漠啲。最近一餐就係我生日嘅，咁喺屋企食飯。嗰餐飯有鹽焗雞啦，都係喺街撞到阿媽，佢又買咗好多鹽翻嚟，可以整鹽焗雞，好多鹽，咁啊買咗幾斤鹽。對於我嚟講，喺街鹽焗雞可能58蚊隻、60蚊隻就鹽焗雞啊，一定係好窩心嘅。同埋行嗰一段路要買啲鹽翻嚟，都絕對唔係短嘅路程。我諗都要由山下上到山上啊，都好長。咁但係都願意托上嚟。啲碟餸咧都係好窩心嘅，好多謝阿媽啦。廚房我知道好熱嘅，好辛苦嘅地方，但係佢願意只要你願意翻嚟食飯，佢就願意去煮俾你食啦，係咪？你講得出，佢就煮得到，係咪？就係咁，即係多謝佢。我要食飯啦！如果我嗌隻雞又唔識食雞啊！我頭先你都噏佢啫喎。可以試下嘅。冇鹹魚。我都好想食媽咪煮嘅飯。星期7點新聞報導。阿文傑多唔多翻屋企食飯嘅平時？1個禮拜有3日到啦，見到佢我咪煮埋佢飯，見唔到我咪自己煮咯。佢中意係番茄薯仔、湯，佢唔係好表達，即係佢成日都覺得食飯冇乜所謂嘅，即係佢其實係一個好簡單嘅人嚟，佢唔會話因為你煮嘅餸唔好食所以唔食，咁佢唔會。譬如話煮飯食飯，咁佢有陣時見到我夜翻啊，落街食咯，即係唔使我煮啊，唔使我洗碗啊咁。但係我個心又唔同噶嘛，因為我中意整嘢食啊嘛，咁咧預備好晒，咁佢都話唔好食咯，落街食啦，隨佢咯。佢話落，咁咪即刻所有嘅餸收翻埋雪櫃咪得咯，落翻第日再食咯。佢有佢自己嘅生活啊嘛，唔一定要翻嚟日日咁樣食飯。耐唔中一次咁樣都好開心㗎，或者個仔了解我多啲，多過我了解個仔啊！佢知道我對佢個心係點，我又知道佢對我嘅心係點，咁就得啦。
係。好唔好食啊？一齊食啊！係你食嘅啫。咁食咁多。但係帶咗個 surprise 俾你啊！哇！阿媽你煮啊？點啊？食飯。唔係鹹魚蒸肉餅。你煮嚟喎。係啊，買唔到鹹魚啊，sorry。唔該，喂，話唔快食飯啦你。俾個 surprise 你啊嘛。我覺得咧喺呢一個時候好適合唱一首歌。在世間遮風擋雨，有一種愛，從6歲到80也不更改。好多嘢盡在不言中，咁就 OK 嘅咯。細個好似好成日覺得好煩啊，又叫我即係返屋企食飯，我同啲 friend 玩啊嘛咁樣。咁但係原來大個咗咧，做嘢開始辛苦嘅時候咧，係真係會好掛住屋企嘅，珍惜擁有呢個機會去同屋企人食飯。做乜嘢啊你哋？食過啫。喂啊！魚大湯。鹹雞肉啦，跟住同埋有個蝦碌，仲有個菜蛋，呢個婆婆成日煮呢個㗎，呢個我唔得，好耐冇食啦，好衰啊！我好想食嘢啦而家，一定學出嚟。哇！呢個湯〜我出啊！冇事咧，我出得咧，不得了。試下個蝦碌先。哇！犀利，生猛㗎咁樣。屋企飯真係最好食，同埋要珍惜眼前人咯。可能因為香港係一個好繁忙、好擠迫嘅一個城市啦，競爭好高、好大。我哋成日會諗自己冇啲乜嘢，自己爭啲乜嘢，但係就成日都忘記去感恩同埋珍惜已經有嘅嘢咯，譬如一餐好簡單喺屋企食嘅一餐飯，成日覺得啊好攰啊，即係啊唔約食飯啊咁樣，因為有陣時可能到你想約嘅時候就冇得約咁，可能我都要多啲揾我爹哋，希望大家珍惜你同屋企人嘅時間啦，同埋多啲返屋企食飯。